今次長期測試嘅車咧就係保時捷 Taycan 4S， 點解唔係 Turbo？ 點解唔係 Turbo S 咧？因為好似 4S 係賣得最好嗰部，86萬車。咁最入門嗰部後驅就未到啦，咁所以今次就試一部 4S 先。聽聞揸開電車嘅人係上咗癮嘅，好難揸翻普通汽油車嘅。我就試過好多次電車嘅長期測試㗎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上翻我哋 YouTube 睇翻。咁當然順手 subscribe 埋佢，撳埋個鈴鈴，仲有 Facebook 同埋 Facebook 裏邊嘅 Joy Club、Instagram 啊、MV 我哋都有嘅，記得買埋雜誌啦，係咪？咁開車㗎咯。今日第一日攞車就忍唔住行咗97公里嘅，咁我主要係適應下架車先，咁亦都睇下啲電力嘅表現初步係點，因為顯示係340幾、300零公里嘅啫，咁我要計算下呢幾日我係應該點樣用架車嘅。咁我最唔適應嗰樣嘢呢，就係嗰個動力回收嗰個系統啦。咁呢個我希望再試多一陣嘅時候再講多啲俾大家聽。好黑啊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喺後邊啊，不過重點係後邊。香港就好似好靚啊！而家我揸緊呢架 Taycan 4S 咧，即係 standard 嘅電，71個 kilowatt 咁上下啦。咁而家就玩叉電啦，咁我就試下唔同嘅制式係叉幾耐啦。根據啲同事嘅建議咧，其實叉幾耐咧就唔係一個幾科學嘅標準嚟嘅，係應該睇下用唔同嘅制式嘅時候，每個鐘頭可以叉到幾多公里嘅行程，或者幾多個 percent 嘅電嘅。試下先。啊係喎。買定嘢食㗎，因為屋企冇得叉，咁所以一定要嚟一啲好多叉電機嘅地方先試到呢啲嘢㗎嘛。我就揀咗大埔科學園嘅停車場去充電，因為嗰度人煙稀少，特別係夜晚。中電同 EV Power 唔同速度嘅充電器都有，結果得出嚟就係咁樣。大家睇完之後係咪心都嚟一嚟呢？不過我要補充一下。保時捷跟車嘅標準充電器咧，規格係可以去到22千瓦、32A 嘅輸出嘅，但係就一定要合格嘅電工去安裝先有咁嘅輸出。中電嘅快叉其實數目唔多，用嘅時候如果用咗40分鐘或者充電充到80%，部機就會自動停止㗎啦，要重新接駁過先可以繼續充電。但係排隊用呢部機嘅車真係唔少㗎，充咗8個字之後，唔通咁無恥咁繼續用落去咩？揸咗幾日咧，我發覺 Taycan 4S 我都幾舒服㗎。不過通常我都係用 normal 嚟揸，因為我見佢個荷包唔係好多錢嘅啫，通常都係300零公里充滿都係。而家我就專登兜去龍翔道，係 normal 模式嘅，懸掛係 normal 嘅。嗰啲平穩法咧，你唔係好覺個車身喺度喐緊咁嘅。嗱，試下而家轉去 Sport。係啦 ，rebound 多咗少少嘅，但係好似仲有啲鬆高喺度摁下摁下嗰種感覺，非常好。Sport Plus 啊，而家個懸掛已經校到最硬嘅啦，但係你唔會好離譜地好多動作。呢套懸掛咧，應付好似龍翔道呢啲咁嘅路面咧。佢已經有啲出乎我意料之外嗰種舒適性㗎啦，因為好多電車咧雖然重心低，但係真係負重高嘅。咁懸掛咧好多時係真係揾嚟應付個重量，多過能夠做到懸掛最全面嘅工作。咁所以有時候佢
應付啲凹凸 OK 嘅，但係突然間重一啲咧，就見真章啦。好鬼流暢嗰個動作，即係你好難想像，大佬呢架2噸1、2噸2嘅 S 左右左，你唔會覺得成件事係 discourage 你繼續揸得咁嘅速度嘅，好 sharp， 好平穩，就算個彎裏邊仲有少少 bumpy， 但係你覺得架車俾到信心你。其實背後唔單止係個懸掛俾到你嘅，軚盤個轉向個反應啦，帶動個車身啦，個4驅啦。而家我唔算揸得好快，但係你感覺到佢成日都係行緊後轆嘅。當佢俾油嘅時候，前後調配嗰種動力，佢自己做嘢噶啦，令你覺得件事係好穩陣，而佢個骨骼係可以做到呢種穩陣之餘，係俾到少少感覺嚟嘅。頭先連續幾個彎，我真係覺得幾有信心啊！個人，我唔係喺度應付緊一啲事，我係喺度 enjoy 緊一啲事。係，你可以講冇咗引擎，冇咗一個幾多速嘅波箱，冇咗一啲好明顯嘅 torque curve 變化，係會少咗啲嘢嘅。咁但係電車本身就係咁樣噶啦，即係唔可以再咁比較，而係一間車廠將佢哋喺咁多年裏邊嘅知識，點樣移植到喺啲新品種嘅車上邊。咁我覺得保時捷嘅做法裏邊咧，懸掛嘅控制、程式上、硬件上，甚至細到啲 toe in toe out、啲 linkage 嘅長度，成個 geometry 係真係有諗過，而唔係單純靠我嚿電擠咗喺底，所以我就掂啦，搞掂晒。唔係嘅，唔係嘅。不過最唔慣嘅係套 brake， 我反而係套 brake 其實同好多電車都係咁樣嘅啦。初段呢，因為佢要回收啲動力，所以初段嗰個敏感度唔係好高咁樣。而家我用緊回收力最大嗰個模去行落山嘅，不過佢最大都唔係做好大嘅啫，除非你用 auto 佢就會校得好大，因為你落緊斜，我睇住地圖嚟做嘢嘅。Porsche 嘅 brake 咧，不嬲都係極品嚟嘅，即係嗰種感覺嘅細膩感係好犀利嘅。但係掉咗落去Taycan之後，頭段我踩完，佢要等一等，好短嘅啫個時間先至有反應嘅。咁我要踩深啲，仲要真係 trigger 到嗰個 brake 真正做嘢嘅時候，你就覺得呢啲就係波子嘅 brake。呢一套動能回收嘅系統咧，冇得級數你揀嘅。一係就着，一係就唔着，一係就 auto。點為之 auto 咧？好似我咁而家喺全錦公路，我開咗 auto，佢就透過 GPS 同埋個鏡頭咧，就睇住究竟呢度係落山啦，定係前車又有幾近啦咁樣嘅。佢自己調校嗰個回收嘅阻力嘅。你睇下而家慢到得30公里，因為前車都係咁慢，咁我就完全唔掂 brake 啦。咁佢就自己喺度剎車。個功能主要係回收電力嘅，就唔係真係幫你智能巡航嘅，唔係嘅，佢停唔到㗎，佢唔會真係停咗喺度嘅，所以大家要小心啦。但係喺市區就麻煩啲啦，因為市區嘅路面係真係好多變化嘅，即係好難話有一個好固定嘅距離嘅。咁有車又挨近啲啊，諸如此類咧，佢就會成日都突然間回收得好犀利，嗰個速度好唔平均啊，成日都慢下快下慢下快下咁。每次轉 driving mode 咧，都有一啲咧，好似機械聲咁樣。而家 range 啦 ，normal 啦，嗱降低緊嘅車身啦，個尾翼去到某個速度都嚟㗎啦。以電車嚟講，雖然佢唔係最快而家，
但係都相當離譜嘅。當你真係急加速嘅時候，更離譜嘅就係你加速到好勁嘅速度嘅時候，啲乘客係唔覺㗎，以為係100咯，100到啦嗱。真係好離譜啊！其實更離譜嘅架電單車一路都黐住我。我問過好多個坐呢架車嘅朋友嘅，佢都覺得即係第一下加速當然一定感覺得到啦，但係當加速到一段時間之後，其實開始模糊啦，即係好似坐高速鐵路咁。你揸到200-300，其實你喺車裏邊唔係好覺噶嘛，係咪？就係咁咯，就係咁咯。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加速到咁高速咧，其實係好短嘅啫。當然你可以講話個氣氛就爭啲咯，係咪？但係坐車嘅人就唔會俾你嚇怕咯。揸咗4日呢部車，行咗600公里，咁啊嚟咗3次科學園，每次最終都係忍唔住要用翻呢一部最快嘅叉機，否則真係太耐啦。咁今日行到剩翻20零個%，剩翻80幾公里，咁就用呢部快叉就用2個半鐘頭到啦，就叉滿。冇專用嘅快叉真係幾頭痕嘅，屋企冇中叉就仲頭痕其實。今日嚟到最後一日試車啦，咁陣間都要還車噶啦。咁用咗幾日，有啲地方我覺得設計上可以改善，有啲地方呢，就係我覺得如果真係買咗呢個車嘅人呢，係真係要留意嘅。第一就係個體位啦。雖然我已經揸咗好多保時捷噶啦，但係呢架車嘅體位呢，其實要求係要好易體位嘅理論上，因為電車呢，好多時去充電站咧係要拍得好準確嘅，因為你要就嗰條充電線啊嘛，唔同你入油啊大佬，充電線咧係好難掹得長，個長度亦都有限嘅。佢有360嘅鏡頭嘅，都好用嘅，但係好多時候就慢咯個動作，因為你點入去再轉鏡頭，亦都離開個路面或者諸如此類嘅，其實又唔係太容易適應嘅。啊，係佢嘅鏡頭仲可以清潔㗎，幾得意。另外一樣就係佢呢個手枕啦。我唔知點解，硬係抬唔起頭咁。但係呢度係我其中覺得最常用擠嘢嘅地方嚟，因為手機充電都喺裏邊嘅。抬起頭咁難咩嚇？呢個門抽位啦，我應該激過幾個乘客㗎啦，因為一拉係夾手嘅，正確咧拉完即刻縮手要嚇鬥快。擠嘢嘅地方係冇乜嘅，呢架已經加咗 option。即係有多咗地方嘅，譬如呢一個中央馬鞍位下邊呢個擠手機銀包幾好用嘅。呢個手物箱咧擠到下啲文件啦，門壁又係比較薄嘅，擠到少少水樽啦。最常用有呢2個窿位啦，真係唔夠多嘅。最後就係 mobile app 啦，暫時係未有 mobile app 係 for 呢架車嘅，咁就用起上嚟唔係太方便。如果有真係 for 電車嘅 mobile app 咧，你個手機可以睇到充電位邊度啦，唔使靠第三方嘅 app 啦。咁我相信亦都可以連埋個中央個 mon， 睇到個充電站有冇人用緊啊。如果咁樣係最 fit 啦，但係暫時係未有。我相信會有嘅，可能遲啲啦。後座嘅坐姿係 OK 嘅，我覺得。個椅背係稍為直咗啲，但係冇成個窩咗落去嗰種感覺，幾好嘅。但係腳位咧就真係有啲局促感啦嚇。咁我就41號鞋嘅。可以喐嘅地方已經好似感覺唔係好多，又唔係可以攝喺凳底下邊。基本上係踩住嗰個風口噶啦，應該就係冷氣嘅回氣口嚟嘅。咁啊成日都踩住，我唔知係咪要經常清潔啊。最後咧就係啲 option 嘅問題啦。咁呢個我稍後會詳細講嘅。
一個大家都好關心嘅問題就係呢部車同 Tesla 嘅 Model S 係點比較呢？嗱，電嗰啲比較呢，大家上網都抄到㗎啦。我講一啲我試之後見到嘅嘢。第一呢，就係如果講個車廂空間呢，我覺得後座 Model S 可能會好啲，但係唔係講緊好唔好坐喎，純粹講個空間嘅啫。另外一個問題當然係充電啦嚇。咁你買得呢一部車冇理由屋企唔裝嘅，因為出邊嘅快叉真係太少啦。呢幾日我好痛苦，揾快叉揾到頭都大埋。裝屋企嘅充電呢，最高可以裝到22個 kW 嘅，大概個價錢淨係部機1萬蚊左右啦。咁裝工就睇下你有啲咩啦，由幾千到幾萬都得嘅啊。第三要注意咧就係保養啦。Tesla 咧，以我所知咧，佢哋嘅保養條款係比較鬆動少少嘅，即係大概就係你換咗乜，咁咪唔保乜咯啊。咁電嗰啲咧正常都會保嘅。咁呢部咧大致上係跟汽油車嗰個保養規格嘅，除咗嚿電係8年16萬公里，咁其他嗰啲咧就係2年㗎啦，包括埋12V 嘅電池嘅。要跟足廠嘅規格去換嘅，咁但係以我所知，佢嘅電池係好難喺出邊買得到嘅。嗱，胎都要跟㗎，胎就買得到嘅出邊啊。咁而呢架車嘅電池咧，仲係用鋰電池，都頗貴嘅，上萬嘅。買呢部車咧，個 option 多到不得了嘅，你冇選擇恐懼症都會變到有嘅。5座位唔係唔加啊嘛，多條安全帶喎。雖然中間嘅位唔係好似坐到人咁。玻璃窗呢個冇一個防 UV 啊、防乜啊、隔熱啊嗰啲嘅，我揸咗幾日我都覺得係有少少熱嘅曬落嚟。頂嗰塊冇事喎。嗱，細到連車廂裏邊嗰啲放嘢兜兜咧，都係要加錢嘅。總括嚟講咧，買車嘅時候咧，你要揀嘅嘢係比 Tesla 係多好多嘅。咁但係有幾樣嘢我覺得必須要加嘅。第一就係呢一個高速嘅充電位，冇理由唔加㗎係嘛？快叉喎。仲有一樣就係大電啦，呢個大電咧個規格係同架 Turbo 同 Turbo S 一樣嘅90幾個 kW 嘅，但係 power 咧就當然唔係 Turbo S 嘅 power 啦。但係點講都好，用咗大電個 power 比 standard 版嘅電係多啲嘅。咁另外咧里程亦都行得遠少少嘅，個價錢未計稅5萬幾到，計埋稅10萬蚊左右啦。仲有一樣嘢啦，我係覺得奇怪嘅就係個 heat pump，咁 heat pump 都要加錢嘅。但係你唔好以為 heat pump 我都唔用暖氣唔使啦，唔好俾個名誤導咗。heat pump 其實係有利於個電池同個冷氣嘅效能嘅。簡單一句就係慳電咗嘅會。啊，唔知點解要加錢嘅？呢個比較奇怪。嗱，插電線都係要加錢嘅，但係冇理由唔買嘅真係。佢原裝跟嗰個咧，成個降落傘咁大嘅咧，係3腳嗰啲嚟嘅。呢個會多用啲。嗱，呢個 Sport Chrono 咧個掣經常用嘅，我揾嚟轉毛咧，其實揸呢架車係經常要嘅，應該要加嘅。嗱，呢個360鏡頭咧，真係必須要加嘅。佢揸咗幾日咧，我開始有啲中意佢。如果電動車係真係一個肯定嘅未來咧，去展現多啲曙光啦，起碼有駕駛嘅感覺。大家當然千祈唔好同911你相比下，係另外一種嘢。起碼我揾翻啲揸車嘅感覺，即係無論喺山路啊、喺市區啊，我都有翻啲感覺，我好開心。所以，但係如果講電池嘅能量、續航距離，依然係同 Tesla 有一段幾遠嘅距離嘅。如果你有能力買呢部車，真係要解決一個你有自己嘅充電位呢個問題先得。香港除咗 Tesla 以外嘅快叉咧，真係寥寥可數嘅。揸住呢架車去揾快叉咧，好痛苦。呢幾日我試運㗎啦，真係唔好受嘅。所以如果冇充電位嘅話咧，你真係要諗清楚啊！你嘅人生會好大改變啊！成日喺度揾位㗎。